呢個倉其實有個比較好玩嘅地方，落到下面咧就咁。佢要先鎖咗佢，應該係先鎖咗佢先可以咁樣。咁啊可以呢種方式。哦，係嘛？一個窗有兩種開合嘅一個效果。係啊。哦。置業大灣區首選中居地產，給你一個5星級嘅置業服務。Hello， 大家好，我係中居地產天娜。Hello， 我係軟裝部設計總監黃道國，大家好。咁我哋依家咧嚟到第二個工地啦，就係黃總嘅屋企啦。咁之前都講過啦，呢一個單位咧，黃總咧準備攞嚟做我哋嘅一個樣板間啦，到時展示俾客戶過嚟睇一啲軟裝啦，包括裝修方面嘅一啲方案嘅。咁我哋依家入去睇一睇，即係施工進度啦，係去到邊一度？而家嗱，過嚟大家睇睇，呢度啱啱好裝完個木地板。之前你係仲未裝木地板嘅？係，之前未裝木地板嘅。咁啊，牆面咧就因為要前屋油翻個貼翻牆布，所以就原兩顏色就重新油咗下。因為吊頂啊、批灰啊嗰啲基本上已經完成咗㗎啦，已經油到漆㗎啦。因為上次我見到啦，牆體呢啲咧都仲係一笪笪嘅，有黃色有白色。咁今次嚟到都仲係咁，係基本上佢係覆蓋一層嗰個面漆啊。覆蓋咗層，已經係油咗層面漆㗎啦。因為佢呢個唔使好厚嘅面漆，佢基本上覆蓋原來嗰啲好似嗰啲打咗牆啊、整花咗嗰啲位置。因為到時候個牆布會全部覆蓋嘅。全屋黐牆布。係啊，就全部會覆蓋晒嘅。咁而家咧目前嚟講就啱啱好呢個木地板裝完啦。到呢個木地板裝完咗之後就簡單就清咗下衞生啦。同埋我見到木地板都好特別喎，因為平時咧都好多話開發商交樓交標嘅時候，啲火係木地板啦，但係木地板佢鋪嘅嗰個造型唔係咁樣嘅喎。係啊，呢個叫魚吉紋嘅鋪法，呢個就打斜，佢就咁樣一個拼法啊嘛。咁嗰邊就反過嚟啊嘛。基本上嘅即係呢個箭頭向嗰邊，跟住反過來就咁樣咯。咁樣嘅話咧，其實佢係咪好費呢啲即係功夫？好費功夫。係啦。咁肯定係手工啊，肯定好重要㗎啦。係啊。咁佢個即係板材啦，係咪都好會浪費啲咧？會用多啲咧？佢損耗通常都比較大嘅，因為你正成鋪係個損耗係冇咁大。其實成塊都可以用到㗎啦。係啊，基本上所以佢到呢啲，包括每一個角落佢個切邊啊，呢個都有涉及到損耗嘅。包括你睇下嗰邊，你睇下嗰排都切晒㗎啦。係咯，淨係用咗呢度少少。咁我哋可以攞個實樣嘅板嚟睇睇。好啊。呢個板啦，嗱，佢嘅成品呢個就係我哋哋企嘅呢隻木地板。成品嘅板就係咁樣嘅。其實我覺得單睇一個咧，其實睇唔出效果。睇唔出效果。係啊，你要鋪咗之後咧，就睇出個效果。咁啊，整體。佢呢個係咁樣。佢相當於呢個咧叫做卡槽式嘅。一公一母，我哋講嘅。一公一母。咁呢張咧就卡呢一張。就呢個就係一個母扣，呢個係公扣，咁樣就拍起身。即係裝木地板，其實佢唔係話黐膠或者好似我哋平時裝地磚啊，要上嗰啲水泥啊嗰啲，佢係直接咁樣扣起身就 OK 啦。扣起身就 OK 嘅。有時候咧，有時候為咗牢固咧，佢會有啲師傅會加少少膠落去。咁扣起身咧就好襟，即係佢就成個拉起身，因為佢本身呢種佢本身唔使落膠，佢都扣得好密實㗎啦。同時咧，我見到因為呢個正常嘅，即係佢按照正常嘅我哋講叫做多層板啦，係嘛？實木多層板。係叫實木多層板啦，因為你睇佢呢個板芯佢呢個係杉木芯嚟嘅。黃色呢一層。係啊，呢個係杉木芯嚟嘅，所以佢就相當於係我哋常規講嘅叫多層實木板啦。咁木地板咧，就係大概分開有幾種分方式啊。一種我哋講叫複合型啊，即係複合型好似密度板啊。呢個係一種啦。另外一種咧就係而家係比較流行呢種嘅就叫多層實木板。其實好多交樓標準咧，開發商配嘅多數都係複合木地板㗎啦。係啊，複合木地板或者係再好少少就實木多層板，就係講呢樣嘢。因為呢樣嘢咧，其實介乎於仲有一種係原木板，即係我哋傳統原木板。係啊，10年前、8年前嗰啲鋪係一塊塊，真正係原木嘅。真係。咁但係咧，每一個咧佢要留到罅比較大嘅。因為點解要留咁大嘅罅咧？因為佢本身要嗰個熱脹冷縮。
即係現木版嘅熱脹冷縮咧，佢嘅流嘅罅一定要大，明白嘅意思嘛？哦，所以咧佢流嘅罅大咧，佢即係我哋現木嘅伸縮性係非常大嘅。佢唔會膨起身，突然之間。係啊，你為咗佢唔谷起身中間，所以佢要留個罅大。咁介乎於我哋即係講呢種嘅目前嚟講，呢種嘅工藝嚟講係比較成熟嘅，而且比較好。因為呢種多層板咧，又比嗰個複合板會更加環保啊，更加高端咧。因為佢面上都係嗰個實木皮噶嘛。哦，明白即係呢一層其實係實木皮嚟。係啊，實木皮嚟嘅。佢當然有啲人造皮嚟嘅嚇。都係，但係結構上基本係呢種咧，佢就結合咗實木同埋複合嘅即係優點，佢又抗變形會好，但係個罅咧又冇咁闊，就直接基本上密罅㗎，你睇下呢個罅都基本上係比較密罅㗎啦。比較密，但係咧即係擔心啦，你話會唔會滲水，即係有水拖地啊咁樣滲到落去入邊，跟住咧就會。呢個所有複合板啊，基本上都係有咁樣嘅情況㗎啦，包括現木板都唔可以用水嘅，基本上係半。咁你拖地？係半乾嗰啲、半濕嗰啲布抹一抹，咁啊平時咧就跟住人拖吸塵就搞掂晒。哦，OK，好。係啦。咁我見到咧即係我見到所有嘅木地板啦，其實佢下邊呢一度都有一層，呢個係乜嘢嚟㗎？呢層係防潮紙嚟嘅。防潮紙係防潮嘅，呢層防潮咧，因為佢背後有色紙，係咪？佢呢個就相當於係隔水嘅作用咯。即係有水氣，因為本身其實呢個水泥板佢有水氣啊，有潮氣㗎嘛。明白先嘛？佢就將呢層就相當隔喺下面，再鋪呢層，同時咧鋪咗呢一個，再將啲木地板再鋪落去。係啊，因為呢層嘢其實本身有好多種選擇嘅，都可以加厚嘅。因為受於我哋呢個弧形嘅標高嘅限制，所以就唔使加厚。但係咧就起到一層防潮紙，因為所有嘅板鋪啊，基本上都要有呢層防潮紙，會比較乜嘢嘅安全嘅嚇。呢個係成溪嘅鋪法。所以而且比較簡單，安裝起身又快捷。佢直接一鋪起身呢個，但係你只要你個地面嘅要求要平整咯。即係本身嘅水泥地，係水泥地面一定要平整，冇錯啦。咁樣你成個鋪起身個感覺咧，佢先會一體啊。不過咧，我哋鋪呢個咧就要求到呢個房間咧就一式過去嘅。係咯，我見到係直接。我就比較中意呢種客廳、飯廳連埋房。係呢種延伸感嘅感覺會更加。嗱，我哋鏡頭睇一相當於其實可以一鏡到底。係啊。嚇，就冇斷節。我就中意呢種嘅感覺啊，成個延伸過去，同埋咧佢呢種拼接法咧就感覺上俾人好悠閒嘅感覺嚇。係啊，我覺得一入門口，好特別喎！呢隻木地板鋪法。包括呢個顏色都係屬於一個高級灰系列㗎咯。OK。我哋睇下呢邊，同埋我見到嗰度咧，嗰卷係乜嘢嚟㗎，黃總？嗰個係隔音棉嚟嘅。要裝喺邊度啊？屋企裝隔音棉要裝喺邊個位置？呢個隔音棉咧，通常咧裝喺嗰啲洗手間水管啊。哦，包住啲水管。甚至地面嘅。哦。甚至地面嘅隔音。地面嘅隔音，咁呢個係？呢個冇，呢個唔使。呢個只要係我個洗衣房。哦。係啊。即係洗衣房係做咗嘅。係洗衣房係加咗一層，因為呢個就擔心到地板加咗一層。係啊，地板上面加咗一層就。防止嗰個房，即係呢個洗衣機震動到影響到樓下樓上咯。咁其實依家嘅話咧，普遍精裝樓啦，其實有冇呢啲隔音棉嘅咧？正常嘅情況下，一般嘅開發商如果係比較高端嘅，一般會裝呢啲嘅。通常喺啲水管位封起身。嗱，其實呢個都有，我哋都可以睇睇。好。呢個因為我就要封計，所以就將呢個佢呢個咧就點樣咧？因為呢個水管咧，如果一旦平時有水落嚟嘅情況下，佢就哇響啊，就會有啲即係當然呢個如果係你開放式嘅陽台，其實冇咩所謂嘅，係嘛？比如講唔係即係相當於封閉式嘅陽台，但係呢度有推拉門，即係呢度推拉門咯，呢度就喺呢度開放嘅，咁啊正常呢個水管係冇咩影響嘅，係嘛？但係咧你要變咗係廳一部分嘅話，呢個就相當於將佢封起身，因為呢個封咧其實有兩種方式嘅，一種咧仲可以有啲係直接係用水泥砂漿砌磚直接封起身，係咯，都起到呢個作用。但係我就比較簡單啲，就將呢個就封起身，因為呢個有計。
呢個裝飾櫃喺度。係，如果唔做裝飾櫃嘅話，可能係黃總你講做嗰啲磚嗰啲係啊，會好睇磚起身啲。砌起身，跟住牆面係咩顏色或者牆布咁樣全部就封起身，係剪起身就冇計。但係你做櫃嘅話咧，其實都遮咗喺入邊嘅，係睇唔到做櫃就遮咗㗎啦喺裏邊就睇唔到啦，所以呢個就可以一種方式咯嚇。 OK，好。 OK，咁呢個咧，呢個就係倉啦。之前我哋睇過呢個倉啦。之前都講過㗎啦，呢個呢個倉其實有個比較好玩嘅地方。有乜點好玩啊？因為呢窗就開，你睇呢個窗係咪咁開法？係斜斜地。斜斜地嘅，其實呢個係有個功能性喺度。比如講我哋真係落雨嗰陣咧，係呢種嘅功能。防撇水入嚟。係放撇水入嚟。咁樣如果係平時嘅話，可以打開闊啲嘅，咁啊可以呢種方式，哦，係嘛？一個窗有兩種開合嘅一個效果。係啊。哦，即係正常嘅窗咧，其實就係咁樣打開，就係咁樣開嘅就係咁係啊樣打開封起身。但係係嘛如果你話落水，可能都會撇水咁樣。係啊，呢個叫做下延功能，叫做哦，我哋講嘅叫下延功能，佢咁樣係鎖住嘅，哦，咁樣就開唔到啦。咁樣就鎖死㗎啦。鎖死咧，但係呢個就係同紗窗一體式嘅設計。嗱，呢個可以加紗窗，鎖起身就防止細蚊仔。咁呢種紗窗一體式咧，有個好處咧，就係我又可以鎖門，又可以間紗窗。係，啊喺度。呢個咧就有呢個功能。係咯，又可以。如果你話全開晒，我關咗紗窗，其實都好通風。係啊，咁呢個下延嘅功能咧，就平時比如落雨嗰陣咧，我就可以直接推開少少。落雨又可以通風，又唔怕撇水。又可以通風，唔怕撇水入嚟。嗯呢個就考慮到，比如講有啲室內嘅，有啲好似我哋鋪咗木地板咧，就考慮加呢個功能咧，相對嚟講會比較好啲咯。因為有時啲雨水咧，佢係直接落噶嘛。係佢隔台咁啊，大風嘅人你要間窗噶嘛。咁樣平時話你，就算係呢種佢一體式嘅紗窗都有個好處，就係有時候你落大小雨，佢都稍微擋一擋。擋一擋。擋得擋啊！冇咁犀利啊！呢個就係咁嘅意思。OK。咁我哋基本上佢呢個咧就天花個油漆全部已經完成咗㗎啦。好。嚟睇下啲房有冇做咗啲乜嘢？房基本上電線路乜嘢就全部預留好啊，即係牆面該油嘅重新就執咗一次。咁呢個原來個天花我哋上次過嚟咧就啱啱吊完啦，係嘛？係上次過嚟其實都整咗㗎啦個天花。今次咧就將嗰啲，比如講該開個窿該留嘅，即係批灰基本上已經完成晒㗎啦。咁接下來咧就入計裝完咗之後咧，就裝完計咗之後咧，再入再貼牆布跟住入活動家私仲有整門。係啊，呢個門就同步係同計一齊裝㗎啦。哦，即係門係同埋櫃體同步可以一齊。係可以一齊裝嘅，好似。同埋我見到咧，點解呢啲門嘅呢啲位置咧，全部都有呢啲螺絲呢啲？呢個原來個門。哦，佢係本身攞嚟固定原來嗰個門框嘅。係原來個門，佢原來個門框係打咗個固定嗰個螺絲嘅。跟住拆開咗之後乜嘢？呢啲係唔需要拆㗎啦。呢個到時候佢裝嘅人都會拆開嚟嘅，都會拆開嚟。拆開嚟咗之後，你重新再打泡沫膠基本上咧，而家我哋呢個進度基本係咁啊。我哋今日過嚟就睇睇，好似啲木地板安裝呢個即係我哋可以行一行。係咯，木地板你點驗收佢？即係好似呢啲木地板嘅鋪完之後，首先一睇就睇一個平整度係嘛？呢個平整度有冇問題另外咧因為咧呢個平整度咧，我哋之前鋪過水泥砂漿嘅人已經檢查過㗎啦。已經檢查過，即係叫個安裝師傅喺現場嗰度已經叫佢過嚟睇過一次，佢覺得佢就係打個平水尺。可能呢個水泥嘅地方唔高咗，呢個地方矮咗，就要填一填，再鏟一鏟。咁樣整起身咧，佢就目的為咗呢個鋪完木地板，我哋行起身冇嘰嘰嘎嘎響，同埋咧冇有啲蓬起身。一高一低咁樣就呢個就相對嚟講就非常唔好啦。因為平時咧，我見我哋公司啦，即係 Hugo 哥佢哋咧，平時嗰啲驗樓視頻咧，嗰啲木即係瓷磚瓷磚嗰啲可能會攞個嘢去敲下佢會鞏固即係木地板就唔使嘅，行就 OK 啦。係啊，你基本上行一行，跟住咧你睇成個感覺，因為你夾感基本上可以感受得出嚟嘅，係嘛？夾感比如講有啲真係會剔出嚟嘅，咁呢個夾感已經係好容易敲出嚟嘅。
係咪？咁如果好似整咗之後，發現我驗收嘅時候發現，嗰度有少少凸起身喎，咁要點樣處理呢？佢如果係凸起身嘅，佢安裝師傅現場咧，佢自己會調整嘅。但係正常嘅話，比如講有啲凹少少，有啲凸咧，佢會響嘅。所以我哋喺驗收嘅過程中，驗收咗之後，呢個真係有問題喎，會叫師傅再反過嚟，再重新鋪或者墊一墊，就咁樣嘅。哦。所以基本上呢啲問題咧，佢喺安裝嘅人個師傅，我哋就嚴格要求佢一定要達到咁嘅，佢自己有個自檢嘅效。哦。即係基本達到咁嘅效果。即係安裝師傅自己已經係 OK 咗，然之後我哋再進行一次。冇錯啊，因為呢個流程化咧係好重要嘅。即係前期咧，我叫佢一定叫呢個安裝師傅喺現場再睇，或者呢個供應商鋪木地板啊，叫佢派師傅過嚟睇過呢個地面有冇平整，唔平整先裝。唔平整，我哋提前可以改。譬如泥水師傅邊有啲地方可以切嘅。當然呢個泥水師傅佢本身有自檢㗎啦嚇。咁佢有遺漏嘅情況下，就喺樓木地板嘅師傅去檢測出嚟。係嘛？如果唔得嘅話，咁如果佢硬裝就係咁咪要揾佢嘅責任嘅。係嘛？呢個就一個流程化嘅，相對嚟講就環環相扣咧會更加嚴謹啲咯。OK，好。因為呢個就接下來有啲呢個地腳線啊，就接下來我會安裝噶啦。好嘅。OK，咁呢個大個方向基本係咁樣啦，呢度啦。好，咁今集嘅內容咧就到呢一度啦。咁呢一個咧就係黃總嘅一個樣板間啦。咁到時遲啲嘅話咧，我哋都會即係等呢一個樣板間完工之後啦，正式所有嘅一啲移動家私啊進咗場完工之後咧，我哋亦都會喺呢一邊咧安排一場直播嘅。咁大家咧記得關注我哋頻道啊！咁今期嘅節目咧就到呢度啦。置業大灣區首選中居地產，給你一個5星級嘅置業服務。我哋下期再見，拜拜。拜拜。第6層樓收完樓之後要點搞呢？不如睇咗呢條片再決定要點搞啦。不論你買咗係精裝樓定係清水樓，中居地產一站式裝修軟裝家私訂製服務，幫到你。專業資深設計師團隊1對1全方位為你提供服務。從設計方案到落地施工，融合3D 立體技術，保障真實效果，確保完美品質交付。個性化定製設計，滿足你任何需求。你嘅 Dream House 交俾我哋，有套餐，有定製，價格實惠，大牌用料，官方保修，穩陣有保障。中居地產一站式裝修軟裝家私訂製服務，幫到你。免費諮詢熱線54481444，歡迎撥打電話聯繫我哋。想置業大灣區嘅朋友，我哋免費為大家提供9大置業服務，聯繫我哋置業大灣區首選中居地產。